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我嘅淘寶開箱影片。呢排天氣咧好似唔係好穩定啊，咁所以希望大家都保重身體啦，唔好病親啦。今日為大家開箱嘅第一樣物品咧，就係透明嘅封箱膠紙。咁就係幫我表哥買嘅，因為佢搬屋啦，咁跟住就幫佢買呢啲封箱膠紙啦，要嚟兩樣嘢嘅。第一就係紙箱可以用嚟封箱啦，第二咧就係幫佢買一啲好大型嘅透明膠袋嘅。咁透明膠袋就要嚟暫時性地擠啲衣物啦。咁就透明有佢嘅好處嘅，你起碼一眼尾睄到就知道入邊係咩嚟啦。咁跟住就用紙箱又好，用袋又好，就可以用呢一個膠紙啦，咁啊封口啦。同埋買呢個膠紙咧，好似係如果你買得多咧，佢就跟埋送呢啲咁嘅雙頭筆啊。咁就方便咯，你可以就咁寫喺個膠紙上面，入邊係咩嚟嘅，咁就起碼你對住啲一個紙箱，你就唔會太過懊惱咯。好似係唔知買幾多桶又送幾多支咁樣嘅，咁就方便咯，你唔使自己再另外揾地方買咯。好啦，咁跟住第二樣嘢，我會為大家拆嘅咧，就係我真係幫襯咗呢間鋪頭唔知幾多次，我諗10幾次。咁就係膠袋啊，呢啲叫咩啊？即係佢叫密封袋啦。咁其實就講真就唔係真係好密封嘅，即係空氣係會自由流動嘅。咁就我哋唔係我哋嘅，我自己本人咧就好中意用呢啲膠袋嘅。嗱，例如咩咧？我買Panadol 咁先算啦。咁我又會即係拆走個樽，因為好壓定啊嘛，咁啊倒晒落去啊。跟住屋企有陣時有啲零件啊，唔知邊度有啲螺絲啊，咁又可以擠落去啊。去旅行嗰陣時要擠啲supplement嗰啲，又可以用佢啊。所以係超多時候要用嘅。好啦，呢一件咧拆出嚟嘅咧，就我覺得麻麻地好用。咁就係一個絕嘅膠，我都唔知叫咩，一塊又唔係布，即係總之一塊膠啦。咁絕嘅通窿嘅，其實我唔知點解要通窿咧。咁總之我哋屋企咧門口嗰度咧就擠一塊地氈啦。咁就係因為我哋有部洗鞋機嘅，我哋返屋企咧就會係用個洗鞋機洗咗鞋底啲污糟嘢先啦，然之後再噴酒精嘅。咁但係洗鞋機用完之後，咁個鞋底咪濕嘅，咁要擠塊毛巾式嘅地氈喺度啦。咁但係嗰啲地氈咧又太輕喎，同埋佢本身咧個底嘅嗰個膠咧唔係好 work 嘅，咁我就加呢塊嘢啦。咁加咗呢一塊咧，其實都唔係理想中咁絕實個地下咯，咁所以不過算啦，都用到嘅，用住先咯。咁真係到佢真係唔 OK 啦，咁我先再買過咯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拆緊呢一個咧，應該都拆過好多次噶啦，就係呢啲咁嘅壓縮袋，即係抽真空袋啦。咁就係捲式嘅，就唔使用吸塵機嘅。佢而家今次我買呢個係 small 啦，咁就係又係好多地方可以用嘅。尤其係去旅行啊，去旅行嗰陣時我都會帶幾個喺個篋度咧。咁我譬如買衫啊或者剩啊，咁我就可以擠落呢個壓縮袋嗰度，咁就可以 free up 翻篋入邊嘅空間咯。如果唔係就真係唔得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拆嘅呢一件咧，就係電器嚟嘅。我都想訪問下大家，我成日都訪問我啲朋友，你屋企洗完嘅衫係點樣晾乾嘅咧？咁我發覺咧，我識得嘅朋友，譬如10個入邊咧，有8個到啦，咁就係晾響浴室嗰度啦。咁跟住用浴室寶啊嗰啲咁樣嚟吹乾佢啦。咁跟住就剩翻好少數嘅朋友咧，就係會真係晾出去窗出面嘅嗰個架嗰度咁乾啦。我自己咧就唔中意晾喺浴室寶，即係用浴室寶晾喺浴室嘅，因為我唔想即係個浴室即係好多衫啊咁樣啦。咁我更加唔會晾出街啦，即係我唔想人哋見到晒我啲即係胸圍底褲啊嗰啲
咁好尷尬噶嘛，第日再撞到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又咁好彩啦，其中有一間房咧就係要嚟擠衣櫃嘅。咁我哋喺嗰度咧就買咗部我都唔知叫咩，即係電器，我好似都有拍過片嘅。咁啊，總之就係又可以吹風，又可以又有紫外線燈咁樣啦。咁啊掛喺嗰度，咁啊乾啦，咁啊唔使 occupy 住個浴室啦。咁但係始終咧有部分嘅衣物咧，就算用嗰部機已經係有風扇咁樣吹住咧，都會有陣噏味嘅喎。咁啊唔關嗰件衣物本身係咪 cheap，我就喺日本咧蘇嗰度買一套睡衣，好貴嘅。咁佢又講到自己係用日本又唔知邊隻棉咁樣咧，即係好高級啦，係咪？佢反而係最噏咯，最大陣噏味咯。咁好啦，咁啊，我最中意處理問題㗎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就買呢部儀器。呢一部儀器咧，就其實係可以消毒一個空間嘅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啦，我唔係話我呢一部可以做到嗰個效用啦嚇。有一啲手術室咧，無論係啲即係 clinic 啦，或者係一啲整容嘅醫美啊嗰啲咁嘅地方咧。佢哋都會有安裝一啲相同嘅理念嘅即係科技啦嘅燈咧，要嚟消毒嗰間房咁樣嘅。咁呢一個就係相類似嘅嘢啦。佢係其實有 UV 燈啦。咁唯一唔好處咧，就係佢其實係會釋放一啲臭氧出嚟啦。咁係真係一陣味嘅。咁不過冇辦法啦。咁啊好啦，自從咧用咗呢一部機之後咧，確實咧我啲衫咧係冇再出現過噏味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係 work 嘅。不過咧用嗰陣時就要小心啲啦，因為佢點講啊？對皮膚啊嗰啲咧係有傷害性嘅，咁所以你絕對係唔可以同佢共處一室嘅。同埋咧就係如果大家有興趣買嘅話咧，就小心啲啦，因為佢係即係小心啲揀啊，因為咧佢係有呢一個我係可以揈上去嘅，因為我嗰啲衫係晾喺即係叫天花板嘅高度咧，咁如果同佢距離太遠，我又唔知 work 唔 work 啦，咁所以我係買咗呢個可以揈上去嘅。另外一個 model 咧就係冇得揈嘅咁樣咯。我買嗰陣時，我以為佢自己識揈添啊，點不知後尾係原來手動咯，咁係 OK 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係咁多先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有疑問嘅話咧，就留言問我啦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